開路，又補翻咗佢。曬入去底。開個窿，然之後抌啲落去。有火嘅喎，要等啲火熄咗先係咪先？時候啲就咪燶晒。砸熄㗎嘛會。啊唔係佢支棍。有啲水嚟幫佢支柴咗。有水喺度啫。有攞啦，等我。好興㗎裏面。攞個杯裝過嚟得啦係嘛？裝少少得係咪啊？誒唔係，等我成樽攞過嚟。咩情況？咩情況？呢個支柴就小細都唔得。小心啦，埋邊啲泥可辣嘅啫。紅晒啊！真係。得，非常得。你將我放落去着火，你有勁唔勁啊？哎呀，啲柴燒晒咧，就啲掹掂水。個鋤頭。鋤頭啦，陣間鋤頭啦。番薯入喎，2隻、3隻。快啲倒成嘅。放手。唔好行咁埋得啦呢。好，冇晒咗個。攞先，聽我。嚟，使唔使攞水啊？嚟，使唔使攞水啊？攞水嚟做咩啊？佢話整熄個火嘛，得唔食得？番薯呢？放晒啦。唔好咁大。冇啦。冇番薯啦嘛。冇啦。冇咁大力。係啊，粟米呢？粟米可能要上面得啦。唔知。問師傅先。大師。哦。佢裏面可以。我知啦，佢先擺啲番薯，然之後咧再冚一層呢啲嘢，再擺個落去，就唔怕夾喺中間啦。你以為仲攞多隻過嚟？如果你咁啦，放一隻雞啦，你呢個爐嚇，你難擺。因為你菜炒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個係白鴿，白鴿。哇！呢個白鴿。啲啊！白鴿嘅有。佢話試下。粟米。喂，隻雞我拎翻去俾人放啦，你唔放？哦。你話唔攞水啦嘛？嚇！你真係整我啲嚟。要啊！要。洗嘅咋呢啲，唔係飲嘅喎。洗嘅咋？飲嘅就攞，要飲就還翻呢啲翻先。喂，個鋤頭幾時用攞過嚟？要咗你，要咗。嚟，鋤頭。推冧佢。咁上面就冧一層唔好，只要俾佢冚我個門口啊行。係啊，我一冧啊，逼住咗啲放嘢啊。而家要等幾耐啊？大概？咁樣我等幾耐啊？幾個字啦。哇！得唔得啊？俾你自己篤壞咗。得嗰隻啊！好得。非常得。不是一般的得，學到嘢啦，學到嘢啦，長見識啊！呢個就有始有終㗎。咩有始有終啊？你呢個冚埋之後，好多泥鋪喺度，佢嗰邊冧咗之後就得燒嗰啲嘢，都冇
冇其他嘢加上去啦，好似咁樣係啦。保溫啦。係啦，保溫啦。